中意佢啲 phrasing 啊，沒有白白受苦，我哋冇白白噶，即係嗰個係同佢俾到嗰下俾到驚喜，我嗰個驚喜係好自然嘅驚喜啊！即係如果本身呢首歌係願你我沒有白白受苦，好 natural 都好聽嘅，但係嗰下願你我沒有白白受苦，係咪？哦，sorry 啊，我感冒80%嘅聲啦，今日 OK， 聽唔聽得出㗎？唔係好聽到。好啦，我見你係咁示範，冇辦法啦，都得。我都要示範嘅。啊，anyway 啦，但係我中意佢嗰個 phrasing 就係嗰下，哇，有啲喺我意料之外，但係佢追到我咯嗰下。當然我哋而家喺事後好 technical 去分析啦，但係好多時我成日都覺得，即係咪每一首歌一定要咁 technical 分析？未必需要，但係我想俾睇緊嘅觀眾明白，有時候一首歌點解都係大家都係叫做我會叫做大家都啱音啦，係咪？音準 OK 啦？點解有啲歌會鋭啲咧？有啲歌會幾好聽啊？個分別喺邊度咧？就係呢啲好微細嘅位啦。OK 嚇，俾大家知道嚇。咁我先至特登停落嚟講咁多。如果唔係我唔停啦，繼續聽係咪？繼續。